大家，我無意中發現到一個唔想係事實嘅事實。周135看白天鑽石頻道，大家好，入白天鑽石頻道啊！今日我哋介紹嘅就係、其實中國佢有好多嘅貨品都係用船嚟運噶嘛，係咪先？嗱，點解啲人可能會話點解唔落飛機嚟運呢？的確飛機都可以運到貨嘅，但係比起船嚟講，經濟效益加埋可以載到量嚟講嘅話，船係遠遠領先嘅，遠遠領先過飛機嘅。雖然飛機嘅都有，但係通常都係將啲好細嘅郵件啊、篋啊等等嗰啲嘢咯，係咯。但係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我國即係我哋熟知嘅中華人民共和國，其實佢係佢嘅出貨源其實佢係存在一個好大嘅漏洞。係啲咩漏洞咧？大家我哋而家一齊睇世界地圖。乍眼睇好似冇乜嘢咯，係咪？嗱，大家你望真啲，大家你係咪仲睇唔到咧？大家你再睇真啲，梗係有好多聰明嘅觀眾，你哋應該都發現到噶啦。嗱，有一啲觀眾係發現唔到，冇所謂噶。嗱，就係咧，其實我係想同你哋講，台灣對中國嘅位置，點解台灣咁重要？中國點一定要打返嚟？唔可以俾佢獨立，原因就係喺呢一個地圖入邊可以睇得到嘅，就係因為佢喺戰略位置度。嗱，大家俾你哋睇下一樣嘢，大家你哋係咪想問點解我要放大俾大家睇嘅？嗱，大家你睇下，嗱，如果中國要出海嘅話，就只有喺嗰個朝鮮嗰度，朝鮮同中國老 best 嚟啊嘛，冇計嘅一啲嘢。跟住我哋就要去到韓國啦。依條路打又唔夠你打，用錢應該都仲可以過到嘅。咁樣嘅話，我哋再睇日本。住乜先？嗱，日本呢依家嘢就真係日本同中國到我國嘅深仇大恨係好大嘅，係好大嘅。日本其實係好大嘅，日本人同中國人嘅仇口其實都幾大下，講笑。係因為喺二戰嘅時候，大家你都已經知道發生過啲咩事㗎啦。我講啦，歷史書應該都會有教嘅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樣嘅話，如果我哋咧要經過日本先可以出到太平洋，咁你哋睇聰明嘅觀眾，你應該都睇得明㗎啦。就係所有嘅韓國，我話用錢買得翻嚟啊嘛。但係咧，韓國背後嗰條友係乜水啊？背後嗰條友係我哋嘅世界第一霸主美國人，冇錯，係美國人，冇錯。嗱，你可以知道咧，其實所有嘅原因咧，其實中國咁多阻滯，大多數都係美國人所致嘅，係講堅嘅㗎，我真係，依家我真係講堅嘅，唔好笑，真係美國人所致嘅。仲有嗱，好。韓國、美國照住，日本、美國照住，齋依兩個，如果佢想實施經濟制裁嘅話，其實基本上係啲貨運晒喺個碼頭度，出唔到去，基本上係嗱。但係凡事都有但係嘅。嗱，如果從唔係喎，都係美國喎，都係日本喎，都係唔得喎。咁樣嘅話就嗱，台灣就真係抽又唔夠你打又唔夠你打，
但係就你背後嗰個又係邊個？張博仲有邊個啊？叫我話得少人出嚟。美國人又係美國人，所以咧中國咧其實佢就真係好多阻滯，講笑。台灣就會話好彩有你咋，但係中國就唔係，佢中國人就會講你去到邊都有你啊！你去到邊都有你啊！而從世界地圖可以都知道，其實台灣對中國嘅戰略地係一個最重要嘅一個戰略據點，因為佢去打正喺門口啊嘛。咁樣嘅話，咪可以幫佢守護國家，係咯，啱就係咁啦。嗱，但係我可以講咧，就係我可以講嘅只有一樣嘢，就係第三次大家都知道用原子彈打啦，咁樣個第三次世界大戰，愛因斯坦嗰句，我唔知道用啲咩打，但係第四次世界大戰一定係用石頭同木棍打，一定嘅，呢個一定嘅。講堅嘢嘅真係，好啦，就係咁啦。而家你哋可能會話，從呢一度出名好少，從馬來西亞嗰度出名好少，但係你咪忘記喎，有好多馬來西亞、越南、柬埔寨等等嗰啲都係親美喎，即係話啲乜嘢啊？即係話你喺呢一條路都係行唔通，我哋同人講都係行唔通，所以咧就係啦。所以台灣咧，佢喺正南海度，剛剛好可以做到佢嘅戰略位置，同埋佢係對正南海，佢嘅貨船佢又可以直接喺台灣度直接運走出去，所以咧中國先至唔會俾台灣獨立。佢想獨立嘅話，就真係難好多添，比外蒙古更加難。外蒙古而家都獨立咗啦，但係就更加難，係中國唔會俾佢獨立，係就咁啦。有好多人都認為台灣係一個國家，但係台灣喺中國眼中，台灣只係認定被稱為一個省，叫做3隻字台灣省，冇錯。喺中國嘅法例定乜嘢，中國都係承認台灣係一個省嚟嘅啫，冇錯。點解個省又會有武裝力量，又會有城，又會軍隊，就要追溯到歷史啊！如果大家你中意嘅話，我再拍多一集收視率話，所以台灣係唔可以成為國家嘅。點解好似變咗題咁嘅？sorry。所以中國其實佢係戰略位置嚟講嘅話就係啦。如果真係要打嘅話，中國佢係夠美國打嘅，但係就死傷慘重，係冇錯，係一定夠美國打。我同你講，點解我會咁樣講？美國佢可以保持住世界一哥嘅地位，但係中國即係世界三哥，唔係印度嗰個三哥謝啦，印度見到嗰個係假三哥謝啦，你同我謝啦，印度唔好同我講啊，唔好同我講嘢，印度揸住近海都已經唔好同我講嘢。好 OK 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好係啦。但係就其實中國人14人口自給自足其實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14人口你想自給自足其實真係冇問題嘅，有乜問題？又有錢，又有糧食，仲有咪人走出去耕田，係咯，就咁啦。有咩問題啊？冇問題，但係就做貿易啫，係咯，所以就好就係咁啦。好。今次嘅影片就到呢度先，將個 like 同埋真係留言訂閱出嚟，我哋邊再見，拜拜。